開始啦！嗯。Yo， 歡迎大家收睇最新一集嘅潮爆全樂園，潮爆全陀螺樂園。咁今日咧，哇，超多陀螺要開啦！咁就呢幾隻就係新買嘅啦，咁就曬啦。本身諗住逐隻開嚟拍，不過太多啦，咁樣即係搞唔到，所以全部一次過開。咁而家咧先開隻大鯊魚，最多人期待嘅。呢隻大鯊魚咁樣嘅，開咗啦。我哋呢啲係想呢個㗎。係喎，咁跟住咧，我會開晒之後咧，一次過插俾大家睇嘅。咁呢個就係我將啲神啊、咩火焰啊 OK 啦，影唔到入邊嘅其實。1、2、3，影㗎咯喎。嚟啊，9。好，我砌晒俾大家，跟住一次過揸上手啊。好。哇！開晒啦！哇，最靚係呢隻女武人。咁我唔知佢個軸心要換邊個先夠勁，要上網揾下資料。呢、個就係咁樣嘅，超靚啦呢隻。咁跟住就大鯊魚，大鯊魚咧，我冇攞個磅去磅，因為啲人好似話唔知37都已經叫做輕㗎啦，要30勁嘅，好似38點幾重先至勁咯。不過算啦，我又唔係打啲咩專業比賽，都係玩下啫。咁呢隻鯊魚啦，一陣試下啦。咁啊，而家暫時咧，我有晒市面上啲人話最勁嘅配置啦，就係女武人啦、大鯊魚同埋人像嘅。攞走咗俾佢。攞翻人像嚟，係啦，呢隻人像。咁人像呢隻唔係人像嚟嘅喎，死啦！我隻人像咧，唔係呢隻喎，pause 一 pause 先話。講咧。好啦，揾唔到啊，可能喺屋企或者唔見咗啊，唔緊要。咁啊總之最勁嗰3隻，咁嗰個人像咧係已經係最多人用嘅配置嚟㗎，即係個底係 H 啦，跟住然之後就係好似係160啊，係啦。咁唔緊要，咁跟住之後咧就睇埋呢幾隻，呢隻係 UX11，跟住呢兩隻就係買大鯊魚送嘅，我都唔熟。咁啊唔緊要啦，咁啊轉頭再試先，試下佢哋勁唔勁。好 ，pause。試下隻鯊魚先，咁隻大鯊咧就唔改裝試一次。好嚟啊！嗱呢隻冇改裝，我因為我而家拍片咧試一試，影落去啊！你嗰隻係咩話？俾個鏡頭睇下。酷藍酷藍魔龍，我咪青龍，之後係970L 嚟。好。3、2、1 go！ 哇 ！Oh my god！ 俾你打走咗喎！哇！B B 又落埋去。哇！B B 贏咗啊！好啦，而家咧改裝咗啦，170LR， 咁睇下會唔會勁好多啦？好，3、2、1 go shoot！ 哦！哇！勁啊！犀利好多啊！B B 又打啊！哇！改裝咗170LR 已經咁犀利，啲人話咧160再勁啲，所以咧大鯊點解之前炒到咁貴咧，就係有原因咧。但係而家個價跌翻落嚟啊，因為大貨翻咗。但係仲要我呢隻咧係磅過喎，佢係唔知37點幾嘅喎。咁如果市面上38嗰啲咧，會再勁啲喎。OK， 有隻未改裝嘅 BX49嚟，3、2、1 go shoot！ 哇！哇！勁喎，大家未改裝都咁犀利。好啊，而家咧試埋隻女武冇改裝嘅原裝嚟 ，3、2、1 go shoot！ 哇！哇！未改裝咁勁，用L 軸試下先 ，go shoot！ 哇！哦，輸咗喎，反而。得咗㗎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攞呢3隻，即係一直以嚟被譽為最勁嗰3隻啦。即係我哋有我哋叫佢皇象啦、大鯊魚啦，同埋呢一個女武嘅。OK， 好，揾呢3隻對佢，我幫佢拍。好，你
唔好講佢個名啊！我改咗佢個名做黃象啊！你叫佢黃象啦。黃象仲有邊個啊？好，你用邊3隻？大聲啲。黃象之後係呢個係左龍，係。呢個係大沙。好好掂。呢隻蛋撻咧就係160H，你嗰個蛋撻係咩啊？我呢個蛋撻就係960 B 座。好嚟啊！3、2、1 Go shoot！ 哇！俾打爆咗，打走咗。好。OK。OK， 好啦，而家就覆卓大沙160L R。我就係呢個酷藍青龍之後，唔係左龍970L。好嚟，3、2、1 Go shoot！ 哇 ！Yes！ 2-1。好。女武 L。大沙160 LR。好。大沙係偏重顏色。好。3、2、1 Go shoot！ 哦！耶！好勁啊！隻女武超勁啊，打走咗佢3分啊！我有。咁而家係咪贏咗啦？係你贏咗。好，影住我鏡頭。Yes， 又贏咗啦！即係俾佢之前贏過一次之後咧，連續2次都贏翻。但係佢好似都有贏過幾次嘅，咁算啦。即係大家贏下我，贏下你，你贏下我咁咯。好 ，OK。佢嗰啲好渣嘅頭先。Hello， 阿 B。哇，好犀利喎！而家要開晒呢幾隻佢，大鯊魚、UX20、UX11同埋 BX49。本身咧就係呢度咁多嘅，咁轉頭就會加埋其他落去。好啦，而家擺晒喺呢度啦。